起初有見到南圍村呢幅相嘅時候咧，個心係好唏噓嘅。但係我後尾刷到呢個位置咧，發現原來我係唏噓過佢，真係好慘。老闆娘唔做培訓幾多啊？佢好多啊？1000零萬啦，1000零萬。你知道我做埋嘅我都見，所以冇辦法啦嚇。冇啦，我都冇啦，唔係唔得啊，係冇啦，我寫啊。如果講廣州嘅一個湯鎮嘅話咧，南圍村咧應該算係比較早嘅湯鎮店嚟嘅。咁南圍村咧大排檔咧做到21號就唔做噶啦，我哋咧都會過嚟緬懷。好多芳村嘅老街坊咧對佢係特別有情懷嘅。我自己咧都嚟過幾次，但係唔算特別有情懷嗰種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你話覺得呢隻顏色咧襯唔襯我咧？我覺得呢隻顏色都幾好睇喎。呢處南圍村係爛路嚟喎，好爛喎。而家條路咁整齊咁新淨嘅，依然好爛嘅喎。以前我記得係完全爛地咁入去喎。落雨都要嚟啊！我哋告別南圍村啦，就係呢條巷仔入去啦。上去2樓23號台，夜啲啦，7點半後啦。姓鄧嘅，唔該。真係今晚好多人過嚟緬懷啊！呢邊啦，你睇。好啊。河蝦啦，140蚊斤都係正常價啦。但係兩隻手咁對稱啊，唔係好嘢生喎。2斤蚊剝皮油啦。嚇？黃鱔啊？禾蟲唔使禾蟲，我覺得未當造嘅。8月15號啊。咁啊，除咗河蝦仔之外咧，仲有啲牛蛙仔都幾得意嘅。而家仲揾蝦辣節瓜？有蝦辣節瓜咯。蝦辣節瓜。好多人話我抄佢啊嘛。靚仔到啦！喺度玩浸啊，唔係浸定啊嘛。嗱，呢啲豉油鵝啦，豉油鵝片大腸啊嘛，你而家湯就冇咗咯喎，喺邊度啊？湯啊，喺晒入邊啦，喺晒入邊啦，而家全部擺晒，你咪有影咯，你冇影人啊！南圍村咧，的確咧係好早擺湯鎮出嚟嘅一間鋪頭，有啲人話從遠抄佢，餐飲冇邊個抄邊個嘅，都係同跑步一樣啫嘛，都係嗰個動作。嗱，呢煲霸王花煲豬踭咧就係80幾蚊嘅，我哋額外咧叫咗2煲唔一樣嘅湯，睇翻啲湯渣咧都係仲係幾合理嘅。放喺度啊，好啊！你做到21號都唔做啊，你點講冇所謂啊？影響唔到佢任何嘢㗎啦。跟完之後落去做奶油唔夠，啲嘢可以好耐㗎。20年加咗師傅嘢，即係食到確實唔夠身啊！真係㗎，我未飲你喺嗰度嘅，係搞到我都唔想飲啊！薄啲，即係你覺得感覺上師傅有師傅嘢咁樣，但問題係佢又唔夠味喎，佢唔係鹹喎。另外一煲唔好啲啊！呢煲確實係確喉嘅，有少少確，同埋係咯，未夠身咯，未夠身。怕熱咩？係好乸熱喎，唔係一般喎，係好乸熱喎。嚟，睇下牛奶咁嘅樣，睇上去好似喎。好撚飲呢煲又夠身啊！我哋。但我同你講下，根據我對南圍村嘅了解咧，佢咁白係真係因為白嘅，係煲出嚟嘅，絕對冇加其他嘢嘅。兩煲好明顯啊！呢煲就好太多啦。呢煲係高分嘅，呢煲就呢煲咧粉角煲鯪魚咧係甜好多嘅，但係咧佢都有放3花奶喎。周星馳啲電影一樣，你去睇又唔係，唔去睇又唔係，你知係執你一定要嚟，但係嚟到嘅話你發現又係咁嘅。手咧咁樣攞咧先啱規格嘅，嗱就咁攞得㗎啦。84蚊斤河蝦，你覺得貴唔貴咧？聽講咧野生嘅河蝦咧，佢兩隻手係唔對稱嘅，飼養咧就對稱嘅。嗱呢個我真係唔清楚啊，等大家解釋一下啦。但係呢個蝦辣炆節瓜咧，真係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，講2次，餸飯真係完全一流啊！但係咧，我記得咧棚企咧先係圓嘅，蝦辣咧應該係扁少少嘅。極度懷疑咧呢個咧係棚企嚟嘅，唔係蝦辣嚟嘅。你見到牛蛙仔咧就馬上叫㗎啦，我哋叫荷葉蒸嘅，但係最尾咧就得一個紅棗蒸嘅。咁但係咧呢個牛蛙仔有少少嘥，因為蒸老咗少少啊！新鮮嘅剝皮油咧炆雷公咗，又係啱啱咁樣樣啊！係雷公咗好食過個剝皮油啊！認真穩陣啊！確由6點鐘咧就爆到而家8點鐘噶啦！多謝食過過年咯，呢個鮮菇牛肉咧一致認同咧都係好好食嘅，就係偏鹹咗少少，但係送白飯咧係完全冇問題嘅，真係好食。話呢條大桂花咧，你以為開咗背蒸老咗少少，其實佢一啲都唔老，仲係好嫩、好滑、好好食。廣州人咧就唔興搭碟嘅，點解咧？因為碟搭碟，利搭利，其實就唔係咁老禮嘅。個肉餅咧粉多咗少少啊，但係個調味咧係我中意嘅。啲食家有食魚背，有食魚頭，有食魚尾嘅，但係我唔識食魚嘅，我係中意食魚腩嘅啫，簡簡單單，肥美好食。洗個香啦，收個聲啦。嗱，而家去到8點幾咧，仲係好多人嘅。
個海鮮啊！今晚我哋7個人啊，6個人，1200蚊。俾面，點個關注咧！